因為我以前都未試過着腳嘅，今次最長遠噶啦。咁樣行咧，真係我都未試過，因為真係我都好驚嗰啲沙揞嗰啲石揞我腳。但係你咁樣行咧，同埋你好專注咧，好似清空咗你個人咁咯。今次參加呢一度咧，我係學識咗慢啊，唔快啊，因為我本身係個人係超急，係超緊張，超冇耐性。但係嚟咗呢一度參加過呢啲咁嘅活動咧，玩咧有大自然欣賞啦，又可以慢慢咁樣嚟學習慢啊。呢度先至有機會俾你咁樣瞓喺個地下度，感受下佢嘅感覺咯，係超正，係啦，又靜又舒服又放鬆，係乜都唔使諗。咁佢話留意下腳板啦，跟住小腿啦、大腿啦。咁我一路聽住佢講咯。咁跟住咧後尾又話留意下背脊，又接觸下嗰啲地面嘅感覺，都好正，好放鬆。我都唔記得幾多年未試過咁樣，即係又有咁靚嘅格仔布鋪喺一個草叢上邊啊，跟住係野餐啊，放鬆自己啊。我覺得咧都係好平穩同埋慢活，因為令到我哋嘅身體咧能夠慢低，慢慢嚟享受所有嘅食物同埋所有嘅環境，都係我哋要慢去欣賞，即係咁樣樣。即係我未試過話去到大自然裏邊咁平靜嘅，尤其是咧我休息嗰一下咧，個腰骨裏邊咧成個人放鬆晒。同埋嗰棵樹嗰個我都好中意，因為我同佢講咗好多心事啊。我話我啲煩惱唔敢同人講嘅煩惱都同佢講咗啦，同樹可以盡訴心中情，好感恩，好感謝佢接收我負能量。咁我係埋去摸嗰時啦，你咪埋嚟啦，我幫你按摩，真係幫你按摩嘅喎。我以為我自己係嗰錯過，原來叫埋喺木都係一樣，真係喺掌心度好舒服噶。咁又好難得，真係對住棵樹，我會喊，好感恩呢棵樹嘅，即係佢俾我嘅可以宣泄下我嘅情緒，即係內在嘅情緒啦嚇。